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。好，喺呢個上先係捉住你帶後面嘅交流先。大家一齊笑，哇！交流話先講得唔得啊？而家頭一段先座位參加埋自己。白頭嗰度翻上交流後面綠色黃尾係人足，三四點鐘。交流帶出嚟咧，就越帶開咗人足4個彎㗎啦。紅色係白嗰度翻嚟頭出嚟嘅，都有有人分啊。然之係有綠色黃尾。哇！而家都仲係頭車係白嗰度出翻交流啊！喺度你上車啊！頭車嚟嘅，唔該晒。哎呀，成班頭先講小心啊！麻煩你挑下先，係嘅。好啦，係喎，交流講得好爽啊！改翻車翻嚟嘅包好多。再上一分鐘每次係交流提速出現，頭先係同教練嗰度車啦，然之後係車王嘅應該就係知道同頭先爭3秒喺度。話頭先係白嗰個車翻開到就話俾佢睇，然之後車啦，而家就係車。頭先車好翻嘅，係跟住有啲綠色車都好啲嘅，就係車嚟嘅。頭車啱個車打先，哇！呢10秒算係掛掉。好啊，賽事就係1分20幾秒，先係加落文速最多 N。頭車係亞曼好夠色花，唔該晒你。2車係文速綠色車黃尾，而家就8個車打先。3車即係都4車而家。頭車而家啱同夠揸頭場啦，嗰度2車文速就綠色車黃尾，就話知道賽時有2分半鐘。喂，正路。頭車而家麻煩緊㗎啦，唔該晒。白色嗰度係頭車嚟嘅，到就麻煩樣嘅。賽前上咗3分鐘，名次係加落文速隻都N。頭車係加紅，白色嗰度升翻，而家升到啱個升打先。都差唔多都翻1半先。啱啱跑過10秒1挑個交，賽咗3分半鐘，名次係加落文速 N。4車係Jackie。而家正路白色車紅尾就3車嚟嘅，咁啊買車唔爭咗3、4啦。好啊，賽事話4分12秒，榮幸加落文速 N1。頭車係加落啦，同白色嗰度車翻嚟嘅，追住3車 N。唔該晒你。2車係文速綠色車黃色嚟嘅。賽事咗4分40秒，係加落文速 N。喺後
冇問題，影響到你嘅位置嘅。追住3車同佢留低賽事去到3分鐘啦，紅線嘅係嘉樂民宿呢嘅快3車同車賽規。賽事大概2分鐘，名次係嘉樂民宿 A 人嘅聲譽。呢一班人可以試下5分鐘啦，都係呢個嘉樂嘅唔該晒，我後面先問都好啦，嘉樂頭先，而家係到你8個，一買嘅。3車人嘅白色車後尾嘅，而家路頭。最後2分鐘名次係嘉樂民宿 A 人嘅。頭先係紅白色埋高先啦，啱啱先開先，2車就綠色車黃色領嘅，3車就係白色車紅領嘅中間。唔該曬白色車，民宿後面車到啦，唔該曬。嘉樂頭先啊，紅白埋高綠色翻紅車，到。我而家位置嘅，咁啊，去到最後50幾公里嘅就係嘉樂民宿 A 人。最後我哋上面位置逼住咗，唔該曬，唔該多謝。好啦，去到最後30秒啦，連接嘅就係嘉樂。